Hello，又有影姐。Hello，又係我 Cherry 表姐。係啦，今期我哋嚟到咧，都係明星居住嘅地方。呢度就係坦洲嘅中澳春城。我哋就只要係開箱呢一個單位，所有嘢裝修好晒啦。咁業主亦已經入咗伙啦，俾咗個臨時密碼俾我哋入嚟呢度拍攝。我哋亦係經過業主同意嘅。咁首先我哋入門先介紹一下啦。呢度咧係啦，呢度就做咗一個雲屋嘅大門啦。固然之呢個雲屋嘅大門咧，相對嚟講就比較貴㗎啦嚇。有幾千蚊到萬幾蚊。係全屏嘅。係啊，就唔會有任何嘅即係突出嚟嘅位，咁呢個咧真係一個唔錯嘅設計，唔錯嘅款式。雲屋呢啲門本身就比較貴嘅，佢玩嘅智能都比較乜嘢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個鏡頭翻過嚟呢邊咧，就係固然就係入門口就有一排嘅櫃啦，係啦，咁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就係簡單咁樣搓落咁樣過一下嚇，呢邊咧就係即係會比較令到呢個廳比較歸一一啲，鞋櫃、餐邊櫃、電視櫃。即係咁樣一立望入嚟咧，令到呢一個廳咧就會比較歸一一啲，唔會話呢度一忽嗰度一忽呢度一忽，令到佢有少少另類咁樣。係啦，最好係咩咧？因為咧呢個電視櫃咧就係淨係做下櫃啫，就側邊就冇做嘅。咁你變咗咧就睇落咧就寬敞好多。同埋其實咧而家好多都唔興話，即係好似個組合櫃咁樣，個電視機包圍晒所有嘅嘢。係啦，因為一望住個電視，周圍都好壓迫咁樣。冇錯，係啊。咁呢一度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睇到一入門口咧，佢呢度以淺色調為主嘅，呢度都做咗一個全屋藝術漆嘅。藝術漆咧係做咗呢一隻，大家可以望一下，呢個咧係微晶石嚟嘅，手感比較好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嘅話咧就業主咧就全屋做咗智能。小愛同學，嗱佢應咗我啦。OK， 咁呢度嘅話咧就都係做咗嘅無主燈，但呢度無主燈咧，我哋就幫業主做咗簡約嘅，即係白色。白色咧，我哋平時睇開嘅都係黑色個嗬。係。咁呢度白色咧就顯得佢比較更加簡潔一啲。係，即係因為佢要迎合翻呢度，因為全部都係淺色調嘅為主啊嘛，所以就要用翻咁樣嘅顏色。係啦。咁其實應該呢個櫃咧可以叫佢改用茶色。咁啊會再襯啲，茶色玻璃係咪？係啊，茶色玻璃。咁咧就係啦，因為呢個櫃咧，我都覺得，咦點解？不過你亦都係咁講嘅，佢可以襯翻佢度門嘅，即係灰黑咁樣。係，冇錯。咁到時我提醒業主，要唔要加錢換茶色啊？係。咁出到嚟呢度咧，就原本有陽台嘅，就進行通鋪咗啦。佢原本呢個單位咧，就係中澳春城呢個單位咧，佢係108方嘅，咁咧佢贈送個陽台都比較大嘅。咁啊做咗一個落地大嘅玻璃窗係啦，咁啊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半身嘅陽台櫃，咁就放掃地機啊之類嘅嚇。咁個廳咧大致就大家掃一下，咁廚房呢度咧就做咗一個都係一個餐台，因為平時兩個人使用多嘅，就係一個簡單嘅餐台。餐台咧就係可以拉出嚟嘅，有朋友招呼人啊，咁就可以放大張餐台啦。即係佢拉得比較長嘅，咁啊平時兩個人咧就推返入去啦，比較方便啦嚇。咁呢度咧都係做咗軌道插嘅。好啦，而家大家可以望一望個廚房，廚房裏邊咧就係簡單嚟講有冰箱櫃、烤箱櫃，咁就一個 U 型嘅廚房，正常嘅櫃桶啦、拉籃啦，基本上都係呢啲標配噶啦，白色為主，係啦。呢個業主咧都幾中意咧淺色嘅，所以咧佢成間好多咧都係淺色嘅。係啦，咁入嚟呢一間房嘅話咧就係男主人嘅房間，咁房間嘅話咧就係一個全部係玻璃嘅櫃，加一個做手工嘅書台，再加一張1.2米嘅床。呢一邊都係一個全玻璃嘅櫃。係啊，都係好中意啲 figure 砌啲 figure， 我諗咧嚟緊咧佢搞掂晒咧呢度咧應該好多 figure 喺度。冇錯啦，係啦，咁就呢邊嘅話咧就係利用咗呢個洗手間咧就做咗個洗衣機放喺度，並不是放咗出陽台，呢個係放喺個洗手間呢度。咁呢度就有個小小嘅洗手池，咁咧相對嚟講之前咧有個業主咧佢係人哋做嘅。佢呢度咧，呢個做到出嚟呢出邊頂頭啱我。明白。我哋呢度咧就完全人嘅身高係完全唔會去頂咯。咁呢度就係得一個洗手間，唔可以沖涼嚇。
係啦，即係佢呢度咧就變咗係我哋叫個半洗手間啦，因為佢淨係可以去廁所就冇咗淋浴嘅，咁淋浴就必須嚟翻呢個主人房個位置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主臥啊，咁主臥嘅話咧，我哋背後咧都幫業主加咗一個全身鏡嘅，大家可以睇一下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矮櫃，再加一個衣櫃。咁呢個衣櫃咧就大概講一講，呢個衣櫃裏邊內有乾坤。呢啲咧而家好興嘅，呢個叫做雪櫃門，係啦，因為咧佢呢個位咧係有功能嘅，即係可以俾你擺嘢。係啦，嗱呢個咧就係衣櫃嘅一個設計。咁呢邊咧我哋都幫業主咧做咗一個，因為呢度係個轉角位，咁轉角位咧我哋就做咗一個雙掩即係180度嘅大彎，令到你入去嘅時候攞嘢咧就非常之方便嘅啊。咁呢度咧都做咗一個圓角位啊，因為呢度咧佢有少少驚撞啊，咁呢個都係設計上嘅問題。係啊，嚟緊如果用啲靚嘅五金咧，呢個直情可以做咗一個轉角嘅我嚟展示包包嘅空間啦，唔需要就咁樣做啦，係嘛？冇錯，咁樣會更加高檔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師台，簡簡單單嘅一個師台嚟嘅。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嘅話咧都係一個一體成型嘅洗手盤啊，動石嘅面，跟住一門即係到底嘅嗰個鏡櫃。啊，呢邊咧就係正常個乾濕分啦咁樣嘅，洗手間咧就冇咩太大特別。房間嘅話咧都係做咗啲無主燈啊，再加啲軌道燈啊咁樣，相對嚟講都比較簡約。係啦，好似頭先咧都講過啦，呢個單位咧係108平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好多人都最想知係咩咧？除咗呢個單位嘅大細啦。咁同埋嗰個裝修究竟有幾多錢呢？硬裝軟裝，即係我哋所謂嘅工程啊，加埋啲家私啊，各樣有幾多錢呢？家私嘅話咧，呢度總共做咗咧，佢係20萬出頭嘅，即係20零萬啦，係啦，毛坯開始做起喎。係啊，仲改晒喎。原先呢度係2個廁所噶嘛，咁佢而家係改咗個半廁所啊嘛，咁都拆咗啲牆身啊，改咗嗰啲咁樣嘅。冇錯，原本係3房，依家係改成2房。好啦，啱啱我都問到你個價錢啦，你話20幾萬話，咁真係好平喎。好多新嘅業主都話因為有啲新舊業主咧，大家都相識嘅，咁佢哋咧有反映過就係話，點解而家裝修平咗嘅？平咗又靚咗，用嘅嘢又好咗，服務又好咗好多喎，即係時間又短咗喎，點解咧？係啊，因為咧依家咧啲業主咧都係直對我哋公司嘅，就冇中間差價呢一樣嘢嘅，係啦，因為之前嘅話咧，我哋真係做生做死都冇咩利潤，同埋甚至有啲工地咧係蝕錢嘅，因為改嘅嘢多，我哋亦唔會收翻業主錢，咁所以嘅話咧，有啲工地咧，我哋係蝕錢都要去完成呢個工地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係直對業主，咁相對嚟講嘅話咧，我哋無論五金啊各方面啊，我哋都會做得比較足一啲咯。好啊，咁我哋都要提一提啲業主嗱，記得直接揾我哋，咁我哋咧係源頭工廠嚟嘅，咁同埋咧有埋設計各樣，咁而家咧我哋都有板材啊、五金嘅升級，咁可以俾業主咧去選擇嘅。係啦，以前真係做生做死，做到凌晨2、3點，而家我覺得自己真係輕鬆咗好多，同埋做得開心咗添，啲業主又開心咗添。好啦，又到我哋嘅片尾小知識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就講一個大家都會有嘅一卡兩號，係啦。咁咧好多人都話一卡兩號同內地卡、大陸卡有咩分別咧？第一個分別就係我哋用嘅一卡兩號，雖然咧有登記，但係咧係虛擬號碼嚟嘅。知唔知點樣咩叫虛擬號碼？即係唔可以用嘅，唔可以打嘅。即係類似佢哋講嘅嗰啲虛擬號碼係冇登記嘅。冇登記，即係冇存在喺度嘅。咁咧好多時會喺邊度用咧？即係假如我哋嗌美團啊，或者係可能係淘寶啊各樣咧，咁啊會寫落一個虛擬號碼嘅，未必係寫你真正嘅電話號碼嘅，就係類似呢啲嘅。但係香港嗰啲一卡兩號咧，佢會有登記你個身份證啊或者回鄉證嘅。不過你只可以攞嚟收信息啦，或者接電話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登記美團啊或者阿里巴巴啊，好似呢啲大型嘅，嗰啲要實名認證㗎嘛。係啦，嗰啲咧就一定要用一張
大陸嘅卡先至可以登記，因為有好多香港朋友問我，喂，點解我開唔到內地美團嘅？咁有啲人話，我用香港美團咪得咯，其實有好大分別㗎，因為點解咧？香港美團咧，佢係正價嘅，但係咧我哋用緊大陸嘅美團咧，我哋係好多優惠嘅，即係我當經常會有優惠券嘅，可以減6蚊、減5蚊咁樣嘅。點止啊？譬如話啦，我哋好中意飲嘅鴨屎香檸檬茶咁啦，有隻好似珍寶裝咁樣啦，好大樽嘅，係好大樽嘅。咁應該原先咧就一杯可能30蚊，咁但係咧我哋就係因為內地嘅美團，我哋係可能20蚊2大杯，買1送1，仲要20蚊啫，慳咗 double。係啦，咁咧所以呢啲咧就一定要係你有一張內地卡，咁亦都好多人問㗎啦。咁內地卡而家點啊？因為以前有充值㗎嘛，儲值卡啊嘛，咁而家冇啦，全部都係月費㗎啦。咁你開頭咧可能要俾咧就係29蚊到39蚊嘅一個月費卡。咁你開完之後咧，你可以喺 APP 即係喺 Apps 啦，又或者咧去佢個門市啦，即係內地叫做展銷廳啊。營業廳係啦，營業廳嘅地方，咁啊同佢講話，我淨係要保留個號碼㗎咋，你俾我最平嗰啲啦，咁有啲係幾蚊一個月嘅月費嘅啫，好似係9蚊定係6蚊。係啦，咁如果真係想再了解多啲有關呢啲資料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。咁啊同埋啦，如果想了解香港、中山、珠海嘅裝修咧，都可以直接私聊我哋嘅。係啦，再提一下嚇，如果有業主咧想了解呢個價錢，亦想揾我哋裝修，但係唔確定揾唔揾我哋裝修，亦都想去比價嘅情況下咧，都可以加我哋嘅微信，俾翻你個戶型圖，講俾我哋聽你想要點樣裝修，我哋可以出翻一個佈局圖俾你，然後咧再附加一個報價單俾你，覺得我哋價錢合理，再揾我哋，再過嚟我哋公司傾呢個細節都係 OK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公司咧再提一下，都係有呢一個咧免費驗樓嘅服務嘅。免費驗咗樓之後咧，如果你覺得我哋公司咧係面對我哋嘅人員覺得我哋公司係 OK 嘅，都可以俾一個機會俾我哋公司去幫你設計，去幫你打價，認為我哋公司 OK 嘅，再揾我哋裝修都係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期介紹咧就係中澳春城，咁我哋介紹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期我哋再見啦，好，拜拜。